呢個咧就係我嚟緊喺雪山嘅裝束。我又喺淘寶買咗新嘅滑雪服，我而家咧就要同大家一齊開箱一下。佢係件衛衣嚟嘅，唔好睇緊黑色平平無奇咁樣，最特別後面個帽，勁大個蝴蝶結。我諗住全身咧都係粉紅色嘅。咁佢咧仲有一條滑雪褲，佢係成 set 咁樣賣嘅，連身嘅滑雪褲。我自己好中意着連身褲，因為咧當你跌嘅時候咧，或者超大雪啦，佢都唔會容易飛啲雪入去個身嗰度。底層我就會着翻呢一個速乾衣，直接着呢一件衛衣上去啦。着埋啲褲俾大家睇，周邊咧佢會有拉鏈，條拉鏈都係防水嘅。我中意佢頂帽夠大，因為可以咧放到頭盔。佢呢件衫咧都有啲 details 位㗎，個手袖可以穿個手指公入去，就冇咁容易可以攝到啲雪喺件衫裏面。幾中意佢呢兩個袖嘅蝴蝶結，好 Q 啊！手袖咧都會有一個拉鏈可以俾你放翻個 ski pass。咁我揀呢件衫咧，完全因為佢顏色啦，粉紅色我係勁中意啊！收到嘅時候覺得好靚㗎。咁但係咧揀滑雪衫都有個 tips 俾大家啦，就係記得就係唔好揀得太窄啦。我自己170 cm 49 kg， 咁我都揀咗大碼。如果你係玩單板滑雪咧，我都會建議着翻啲比較鬆身嘅滑雪衫褲嘅，因為你本身已經會着護臀護膝保護裝備，佔咗一定嘅空間。第二咧就係你成日都會踎低起身啊，咁如果你鬆動啲嘅時候咧，起身都會易啲啦。